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蜜菇的童話。今集要同大家講嘅故事叫做《小松鼠的寶物》。喺一個好靚嘅森林裏面，住咗一隻小烏鴉同埋一隻小松鼠。小烏鴉有一身黑到發光嘅羽毛，而小松鼠就一條毛茸茸嘅大尾巴。有一日，小烏鴉好興奮咁同小松鼠講：小松鼠，小松鼠，嚟我屋企玩啦！我要俾你睇下我嘅寶物啊！小松鼠開心咁跟住小烏鴉嚟到一棵好高大嘅樹上面。小烏鴉嘅屋企就喺樹頂啦。一嚟到小烏鴉嘅屋企，小松鼠就忍唔住，哇！一聲叫咗起嚟。屋企裏面擺滿咗小烏鴉收集翻嚟嘅寶物，有圓碌碌嘅，好似彩虹一樣嘅玻璃珠，有閃靈靈嘅，好似星星碎片嘅小鐵片，同埋一塊會反光嘅鏡啊！小烏鴉好自豪咁話：你睇下，我啲寶物係咪好靚呢？小松鼠睇住呢啲閃靈靈嘅嘢，好驚嘆咁話：小烏鴉，你收集呢啲寶物都好靚啊，每一件都閃閃發光，好似天上面嘅星星一樣啊！第二日，換咗小松鼠邀請小烏鴉去佢屋企啦。小松鼠屋企喺樹窿裏邊，布置得好溫暖，好舒服。小烏鴉，我都俾你睇我嘅寶物啊！小松鼠講完，就喺床下底好小心咁拎咗一個好大嘅籃出嚟。小烏鴉好好奇咁伸長條頸望入去，咦？籃裏邊一啲閃靈靈嘅嘢都冇喎，淨係裝住好多好多啡色嘅橡果，睇起嚟冇咩特別啫。小烏鴉忍唔住噗一聲笑咗出嚟。小松鼠，呢啲就係你嘅寶物啊！佢哋咁普通，佢哋只係普通嘅橡果嚟啫，點會係寶物啊？小松鼠聽咗一啲都唔介意，淨係笑咗一笑。佢將粒橡果捧喺手心度，對小烏鴉話：雖然佢哋睇起嚟好普通，但係佢哋就係我最珍貴嘅寶物啦。日子一日一日咁過去，秋天靜靜雞咁走咗，接住一個安靜嘅早晨，天空飄起雪花啦，雪越嚟越大，整個森林變到白蒙蒙一片。小烏鴉個肚開始咕嚕咕嚕咁叫啦，佢飛嚟飛去，連一粒小果實都搵唔到。天氣又凍又濕，佢縮喺自己凍冰冰嘅鳥巢裏面，睇住嗰啲閃靈靈嘅玻璃珠同小鐵片。佢哋雖然好靚，但係就唔可以填飽佢個肚啦，亦都俾唔到佢一絲嘅溫暖。又凍又餓嘅小烏鴉諗起佢嘅好朋友小松鼠，佢用盡最後嘅力氣飛到去小松鼠嘅屋企前面，輕輕咁敲一敲道門。小松鼠一開門，見到凍到打冷震嘅小烏鴉，嚇咗一大跳，即刻拉佢入佢溫暖嘅屋企。小烏鴉好虛弱咁話：小松鼠，我好肚餓啊，喺外面完全搵唔到嘢食啊！小松鼠聽到之後，即刻轉身就走咗去佢嘅儲物室，拎咗佢嘅寶物出嚟，係好多好多嘅橡果啊！佢將橡果擺喺壁爐旁邊烤一烤，一陣間，成間屋都彌漫住溫暖又香甜嘅味道。小松鼠將一粒烤到金黃色、好飽滿嘅橡果遞俾咗小烏鴉，然後話：快啲食啦！呢個係我嘅寶物啊！我儲咗一個秋天噶啦！小烏鴉咬咗一啖，哇，又香又甜啊！呢個係佢食過最好味嘅嘢啊！溫暖嘅感覺由肚裏面一直蔓延到全身，佢即刻覺得自己充滿咗力氣啊！小烏鴉睇住手裏邊嘅烤橡果，再諗到自己屋企裏邊冰冷嘅玻璃珠，差啲就想喊咗出嚟啦！佢紅住雙眼咁同小松鼠講：小松鼠，對唔住啊！我而家先知道，原來你嘅橡果先係森林裏邊最好最珍貴嘅寶物啊！小松鼠笑住咁話：唔緊要，小烏鴉，閃靈靈發光嘅嘢雖然係好靚，但係同朋友分享能夠帶嚟嘅溫暖先至係最珍貴嘅。從此之後，小烏鴉唔再收集閃靈靈嘅嘢，而係同小松鼠一齊收集橡果，一粒一粒咁儲起佢，為咗寒冷嘅冬天而做好準備。聽完呢個故事，你會覺得自己係似小松鼠，定係似小烏鴉呢？你會中意啲好靚可以裝飾嘅嘢，定係實際啲中意啲可以食得或者用得嘅嘢呢？留言同我哋分享下，下集再見。